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雪兒啊！我而家嚟到景林村啊，今次係我第2次嚟景林村啊。點解呢？就係因為景林炒麵佬啦。咁最近整咗個大胃王挑戰啊，就係食炸雞嘅。其實咧，我之前咧上年咧嘅6月左右都嚟過佢哋嗰度食炸雞啦，跟住其實係勁好食。嗰陣時都有拍片嘅，我仲食咗38件添。但係咧嗰陣時咧，因為條片咧就拍得有啲差，跟住就最尾冇出到街嘅。咁今次唔緊要，佢哋有挑戰，我即刻過嚟試下先。咁而家咧，佢哋就喺呢個景林食街入邊 ，Let's go！ 咁呢個食街咧就有啲牛雜粉麵啦，有啲雙餸飯啊、車仔麵啊，前面咧又有雞煲，跟住咧就我而家嚟嘅目的地咧就喺呢度景林炒麵佬啦，就係呢間，得得。就係呢個挑戰啦，就要喺30分鐘內食完18件咧就8折，20分鐘就半價，15分鐘就免費。咁目標嘅15分鐘內啦，咁就唔可以 walk in，要預約嘅。我預約咗啦。咁睇下佢啲炸雞先。望落都勁脆。佢哋仲有其他嘢食，等下就食完炸雞試埋先。個炸雞嘅精髓就係呢個蒜蓉醬啊，超級香，勁中意呢個蒜蓉醬。上次食完咧都好掛住呢個蒜蓉醬咯，好香。跟住咧呢度啊，係咪齊啊？係啦。哦，呢度就係18件炸雞啊，9件啊。咁咧，我哋係咪可以攤凍5分？可以攤5分鐘先開始嘅。咁我去依個時間影下封面先。準備先，夠5分鐘未啊？未，仲有3分鐘。吹多陣先，費事太熱啊入邊。啱啱老闆講咧，暫時最快記錄係9分02，咁我睇下挑唔挑戰到啦。準備1、2、3，開始。哎呀，我撳咗先1、2、3，唔緊要。唔夠醬可以同我叫。佢好食啊！一邊跟住。好味。學咗聲。
一嚿醬先。juicy。越重。拉屎。很難係咪 ？OK，舉手得。完成。完成，嘟嘟。幾多啊？喂，算熟咗。哦，要計下數先。因為倒數貪嘛，2246啊，7分10。7分10 14秒。好嘢，7分14秒。影唔影得現場觀眾啊？可以啊，佢哋個個等緊同你拍影相我添啲好粉絲巾可唔可以俾小朋友先啊？好嘢，多謝現場觀眾。靜啲。好啦，比賽完梗係順便食埋其他嘢啦，一場嚟到。咁咧，啱啱食得太快，而家要慢慢品嚐，嗌多咗2件原味。哇！再講啦，呢個醬真係不得了，超級香，同埋佢炸雞全部都係外脆，入邊好嫩啊！
上次我嚟咧食咗38件，點咗成支醬，點咗差唔多食1000ml醬啊！同埋咧，啱啱挑戰咧，我講少少感想啦，就係咧，覺得點多啲醬咧係容易啲入，即係唔好咁刮喉啊！因為啲炸雞咧始終咧都會吉喉嚨啊嘛，跟住咧同埋個難度都係吞落去嗰下都會刮喉嚨，所以你見到我啱啱都有係咁飲嘢。其他呢個挑戰都算易嘅，所以大家可以特登過嚟試下，係啊，比較容易成功。係遠少少咯，但係咧原來咧啱啱老闆教要喺寶林站行過嚟係會近過喺坑口站，但係喺 Google Maps 咧一 search 咧係叫我喺坑口站入過嚟咯，但係坑口站過嚟要10幾20分鐘，寶林站過嚟我諗真係5分鐘到都已經到啦，大家值得嚟試下。個醬真係好食。依家仲有冇一支醬買㗎？而家未有。哦，而家冇一支醬買，因為上次有食完買咗一支醬翻屋企點咯，勁好點。啖啖肉。跟住咧，另外嗌咗呢個黃金雞翼啦，黃金金沙骨啦，金沙骨係呢個，呢個金沙骨，黃金薯條同埋黃金炸雞，超級香啊！呢個我上次嚟佢哋未有啊。好食。可以啦。金沙骨。入邊啲肉都好嫩。黃金炸雞。又點埋個醬先。醬真係好食。第3兜就嚟點完啦。
試埋個炒烏冬先，炒烏冬。豬頸肉炒烏冬。唔錯。我覺得都係試下加埋啲醬先。加埋啲醬咧，有啲似日本嗰啲炒麵啊，你好中意加沙律醬嘅，跟住佢仲有少少蒜香味都好正，好正。埋啲炸雞翼先，但係咧我都係覺得炸雞正過炒麵，炸雞世一。食完炒麵都食完啦。剩咗啲醬，唔爭就畢埋嚟食。嗰支蒜蓉醬咧好正，勁香。食完，好影翻個餐牌先。啱啱咧就係食呢個蒜醬炸雞啊！呢個係我最推薦，勁好食，特別係個蒜超級正，跟住又有外脆，個雞又好嫩滑，跟住咧其次咧我就會中意個鹹蛋黃雞翼。原來咧我剪片先發現我係唔記得拍個 ending 嘅，所以而家拍翻。咁我順便講下啦，呢次咧食得太快啦，真係咬咗2下咧就吞啦，跟住刮到個口咧損損地，但係咧最嚴重係個喉嚨咯，個喉嚨中間呢度咧係損咗，吞嘢好似揞住咁樣咯，唉，所以鬥快係有代價嘅。如果咧真係唔使鬥快嘅話，我會 enjoy 慢慢食多啲咯。不過唔緊要啦，今次做到7分幾鐘我都幾開心嘅，係啦。咁咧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下條片見啊，拜拜！記住 subscribe 啊，拜拜。